喺南華球迷會同埋擁躉嘅鑼鼓聲之下咧，佢哋嘅球隊啊衝咗出場。咁就一邊咧就極力擁護佢哋，另外咧就穿著綠衫嘅東方就希望佢哋今日咧就喺完場之後咧成為敗軍之將。好啦，東方嗰邊亦都列隊準備出場。咁啊，由隊長李健和係出場。咁啊，我哋先睇下南華嘅陣容先啦。嗱，南華1號麥禮、4號陳炳安、5號荷蘭嘅外援球員哥夫、6號顧錦輝、3號陳偉超、21號羅偉智、11號卓斯、12號招仲文、16號岑國培、20號基寶、9號係柏連奴域。咁啊，東方嗰邊嘅出場陣容又點呢？佢哋嘅變動唔係好大喎。嗱，我哋先睇下佢哋咧有啲球員嘅出場嘅熱身嘅情況先，跟住為你哋介紹個陣容啦。嗱，後邊呢就係希福特、羅繼華、趙俊明、陳志強同李偉文冇變，同上一屆一樣，加埋你奧沙防守中場。兩個翼呢就係李健和同埋基亞，前鋒線力神同埋斯利，策劃就係穿咗10號球衣嘅譚少。睇表，好啦，咁啊呢場咧甲組聯賽節目戰咧馬上展開啦，東方咧先開波，奧沙標前咧俾咗咧呢個斯利呢個橫送咧俾翻偉仔啦，啊譚少偉攞定個波向一彈咧奧沙唔去彈翻去後邊先，咁啊俾翻後邊嘅陳志強再縮過嚟右邊阿雞，咁啊睇睇啦呢個羅繼華又點，俾前啦和仔亦都唔去得，將個波咧猜翻後邊俾阿雞，阿雞整個過頭波想我俾前邊啲嘅斯利啦去走。啊！而家見到咧就係李克勤啊，歌星嘅李克勤啊。咁啊，佢係球迷會嘅主席啊。咁啊，今日咧，我知佢特登嚟打氣，因為佢今晚咧話仲要離開香港，佢有嘢出外有嘢做嘅，都嚟打氣。好啦，睇翻場波先。啊，一側入嚟咧係冇用啊。後尾咧陳強壓腳解圍，後邊嘅哥夫睇下點啊？第一次頂頭在，咦都唔錯，頂得到。超仔再加頭，哇！火星撞地球啊！成隊人得落嚟俾咗啊招仲文一個過頭波，睇到劉偉佔咧面對李偉文壓入去，過到佢啦。李偉文打到都冇用，中間一中咗咧，竟然咧龍門口咧冇人到啊！哇！呢個波咧睇睇咧呢個羅偉智好嘢啊！一壓落去咧，就呢個李偉文成個瞓喺度都鏟佢唔到。嗱，我哋睇睇，因為咧羅偉智擔咗個位啊，擔咗個位再瞓落都冇用，仍然俾佢送咗出嚟，但係可惜啦，龍門口咧來遲一步啊！咁啊見到呢個柏連奴域啦，冇辦法掂到個波。嗰時候咧，奧沙又擁住柏連奴域，急開出呢個罰球，柏連奴域啦開咗出嚟俾阿卓斯啊，咁啊卓斯喺左邊咧走過嚟右路揾食喎，咁啊但係雞咧仍然跟住佢，咁啊睇卓斯點叫甩咗啊，俾阿雞咧撳到呢個波，啊冇事啦。而家力神咧攞到個波喺東方咧策亂攻勢，哇！大家打得好貼身啊，貼得好緊啊！而家個波轉落翻去後邊咧，俾咗咧呢個咧羅繼華大腳扯過嚟右手邊。我係俾咗李健和啦，呢邊咧有一個球員咧跌咗喺度喎。講翻李健和嗰邊先嚇，嗱一路帶咗成帶到峨眉魚側嗰度，想話同斯尼嚟個撞牆，點知咧就合作咧就唔係幾純熟啊呢個，但係效果非常之好。今年嚟，呢個波即刻開，冇用。旁證咧係舉咗旗㗎呢個波，旁證係舉咗旗㗎。嗱，見到伍驗堅咧即刻舉旗啊，因為咧當時咧譚少偉傳個波落嚟嘅時候，嗱譚少偉一腳踢嘅時候咧。雖然咧呢邊轉身係射啦，咁啊但係咧我哋留意啊，喺呢個熒光幕中間偏左少少咧個旁證嗰支旗咧就係舉起咗㗎，咁啊縱使呢個波係入波，咁啊但係咧依然冇事。嗱，我哋從慢鏡再睇個波開得好靚啦，交過嚟力神都好靚啦，咁啊但係咧呢個波旁證已經係舉旗。咁啊唔使講啦，大家亦都唔希望喺呢場咧第一場嘅波係輸波，咁啊尤其是咧東方嘅領隊咧梁守志咧，佢舊年咧就4次對南華會就贏3次輸1次嘅。由佢自己開翻呢個罰球，頂翻出嚟就南華會嘅球員呢係岑國培㗎。李健和咧再拖入中間過埋呢個卓斯，咬入去中間冇要喂陳，呢個咧羅繼華去啦，射喎，咁啊俾咧係翻嚟嘅，又係好似岑國培又閂出去邊線啦。咁而家嘅軍勢就拉翻暈少少咯，6-3嘅東方有翻啲攻勢啦。過咗頭，譚少有啲嘢嘅，地波一射呢個波靚啊！呢個波睇得靚。嗱，有冇心俾我就唔知，但係咧佢俾到個波落去譚少偉嗰個位咧就好靚。睇下東方球迷會同埋東方之星嗰啲擁躉幾開心，成個場見晒綠色啊！嗱，睇下呢個波，我唔知佢有冇2比啊？有啊，彈得靚啊！呢個波好似斯利咧鋪俾佢啊，鋪個波俾佢好靚。譚少偉試入去射地波，麥禮冇得救啦，再睇一次。呢個波回傳嗰個波咧落點真係靚到絕啦！陳偉超回身根本冇辦法追，咁結果咧就喺俾我哋咧最後一個慢動作咧喺龍門後邊網入邊嗰個角度咧就係睇埋啦，睇埋最後入波嗰一剎那連網都喐埋嗰個動感。
嗱，建功嘅就係而家穿10號球衣嘅譚兆偉，綠色衫10號球衣嘅譚兆偉嚇1-0啦喎。東方咧喺上半場嘅14分鐘咧就係已經首先咧打開紀錄啦，出嚟咧用左腳踢啦，佢係左棍㗎。好啦，南華教練吳偉文咧似乎有多少失望啦，咁啊球隊而家落後0-1啊。好，東方嘅擁躉起身咧慶祝球隊咧先拔頭籌。好啦，球賽咧就繼續咯噃，睇睇點。咁又見到陳志強咧一頭頂咗喺前邊，施利頭槌咧硬到過嚟呢邊，跟住阿力神一副俾李健和意識相當好。力神副嘅高波，李健和第一時間左腳咧就想話勁射，意識就相當好啦。咁啊好可惜咧，就和仔左腳就冇隻右腳咁純熟。嗱，睇睇啦，呢個波管得好靚啊！力神副俾佢第一時間左腳就著啦，李健和呢個波一向咧都係咁樣撞㗎啦。咁啊，施利咧就係加盟咗東方之後咧，暫時佢個作用咧係點咧？嗱，頭先佢回傳嗰個波真係靚，嗱真係回傳得靚啊！呢個我相信係佢咧喺東方入邊咧可以俾我哋睇到咧，到目前為止一個好大嘅作用啊！頭槌方面可能唔使預佢，但係地波呢個球員無可否認係有啲技術㗎，同埋佢同咧力神喺英國咧曾經效力過同一支球隊，咁所以咧有默契㗎。呢個波咧，譚兆偉出腳慢少少，俾啊佢中場嘅死對頭咧係焦仲文攞到，焦仲文咧就係點啊望過嚟咧左手邊嗰邊，哎呀，但係俾咧力神截到，力神輕輕過埋咧就顧緊輝再送咗右手邊，李健和係越位。嗱，我哋睇咗咧就係16分鐘、17分鐘嘅比賽，東方而家領先1-0啊！喺比賽嘅過程之中，我就感覺到咧東方球員嘅默契咧係比南華會好㗎。咁可能原因佢哋嘅根本個陣容係換一個人好容易揼嘅啫，比較容易夾嗰度啦。好，莫邦棟同埋咧羅傑成呢兩個咧就係今年啊係南華會足球部嘅咧就係嘅主任啊，同埋咧副主任㗎。咁啊，當然佢哋嘅球隊落後一球咧，就係都係有啲失望。不過而家時間尚早，20分鐘啫，仲有得追。南華咧餐市到上半場有2個㗎。岑國培攞到，哎呀一鬥，咁始終佢個腳法都係粗少少，佢咧主要都係破壞比較多啲。嗱，施利呢個波如果鬥俾李健和咧，又係一次咧好成功嘅組織㗎。卓斯俾入去中間。焦仲文咧再咬翻俾卓斯，亦都唔到位。羅繼華搶到，羅繼華咧就最中意咧引球出擊㗎。嗱，佢有波底啊呢個球員。施利留俾力神，如果俾呢邊嘅基亞就靚，不過陳炳安快一步起腳，啱爭到啲基亞呢個起腳波，基亞最後尾咧就唔夠快啦，俾咧係岑國培啊搶到，再送上去俾啊基寶推入去中路，但嗰左手邊嘅卓斯好啦，俾直線就叻，好。有機會嚟啦！哎呀，呢個波冇用啊！呢個波冇用啊！帕連奴域最後邊咧，從後趕上去嘅時間就唔夠。好啦，而家見到李偉文咧攞定個波先啦，有一個直線咧喂俾呢個施利。哎呀，陳炳安咧漏咗呢個波，益晒施利入咗禁區㗎啦，左邊射啊！呢個波擴翻出嚟仲好。陳炳安咧竟然間飆出嚟嘅時候漏踢喎，益晒呢個施利。施利咧一路咧係長驅直進推咗入禁區咧，就係左腳咧想話射遠處嗰邊。咁其實呢個波如果留翻埋嚟中間咧，應該有機會偉仔都可能咧係趕得到嘅。咁但係可能咧佢哋撳唔到啦。睇下呢個波一射咧就係射斜咗。俾佢話麥麗依然都好精以下，而家先至將波送出，係送出咧就呢個譚俊喺心口啊唔夠照啊，咁啊俾咗呢個好嘢，睇下前面基寶點樣入到禁區，但係想話篤個波俾咗呢個羅偉哲，再急先中間有冇人到，後邊嘅球員一射咧就係發現呢個波啦。嗱一送出嚟。奧沙睇到佢點樣送去喺度咧，成個咧原來頂波嘅時候咧係頂咗喺度嘅，咁啊冇辦法嘅啫。嗱呢啲波咧，帕連奴域就唔識踢啦，唔應該咧係狂抽啊！呢啲應該標前啊，遞起隻腳讓腳背輕冚個波就肯定入網㗎啦。暫時嚟講啊唔錯，高波基亞好似批到啦，施利身位始終都差啲，基寶去到唔夠快。好啦，焦仲文搶到俾基寶彈翻俾佢，好，哎呀應該包唔到啊，應該包唔到啦，好，但係咧有第二個陳強開埋，好啦，俾入去中間就有機會，帕連奴域，好啦，結果咧帕連奴域咧就係嘥咗咧第2次黃金嘅機會㗎，咁咧充分證明啊帕連奴域嘅腳法咧就唔係一流腳法嘅球員。嗱，雖然間個波點樣嚟都好咧，你有一段路咧及住追上去 follow， 你應該咧將自己嘅步穩就個波㗎，冇嚟個波就你㗎。你應該咧將自己嘅步穩快定慢咧搭埋個步穩就個波嘛，搭埋個步穩唔啱咪高咯。好啦，呢邊上嚟啦，而家見到力神搞震喺度，哇！好彩岑國培咧翻嚟咧扼住佢，咁啊麥禮咧就係攞到呢個。